大家好，歡迎返到嚟肥宅嘅頻道。今日同大家講一個比較冷門啲嘅技巧啊，就係絲面或者叫斜面嘅處理分享。如果你係第一次瀏覽我嘅頻道，我嘅頻道就係主要介紹一啲做基本模型處理嘅手法，同埋我自己改裝模型嘅一啲片段分享。如果中意嘅話，就記得訂閱啦。首先講一講工具，呢一塊係艾烈神出品嘅斜面處理蝕刻片，幾好用嘅，今次同大家推介一下。咁跟住筆刀呢，其實亦都可以用嚟做一個斜面嘅處理嘅。另外傳統啲嘅絲面處理工具 MF13 嘅雲耀手錯同埋400號嘅打磨棒，亦都會用得到嘅。咁今次我要介紹嘅工具就係咁多。咁我哋首先介紹咗呢個艾烈神蝕刻片絲面嘅處理器，佢本身呢，我就喺大林嗰度買嘅，而家好似冇咗呢個方形，但係佢有個圓形。咁我條 link 呢，就擺咗喺個 description 嗰度，大家有興趣嘅可以撳開嚟買。大家可以睇到呢塊蝕刻片上面有唔同嘅開口位。咁佢嗰個絲面咧由1mm去到3.5mm 都有嘅，亦都有其他嘅角度啦，包括30度去到135度，而另外一邊咧都有啲係直角嘅開口。咁我哋今次咧就會用件廢件去做一個示範。嗱，呢件件咧本身我就上晒色㗎啦，大家其實做絲面嘅時候，我亦都會建議大家上咗色先至好做嘅。個原因我之後會講。佢本身咧每一個角度咧都會有一個細細嘅斜面絲面，就係45度角嘅。嗱，大家睇得到啦。咁我哋用嘅時候點樣用呢？我哋首先量咗佢先。嗱，呢兩個角之間個角度係90度啦，冚嘅。咁我哋量咗之後呢，就決定做佢個絲面做幾大啦。佢本身咁細，我諗都係1mm 左右啦。咁我哋今次用個1.5mm 嘅去試。擺咗上去，唔知大家睇唔睇到？但係其實我擺上去係有啲吉位嘅，咁即係佢冇1.5cm 咁闊嘅呢個絲面。用嘅時候，由最頭嗰度一直刮到落去最尾。咁大家記住咯，如果你用嘅時候呢，就最好攞其中一面去做呢個支撐面。我呢一度呢，就用呢個垂直嘅位做支撐面，咁一直咁樣刮落去，由頭慢慢刮一下，刮到落尾，再翻轉頭由頭刮一下，刮到落尾，咁樣慢慢做呢，就可以做到一個斜面嘅打磨效果嘅。刮到咁上下啦。咁我而家就刮完咗，大家見唔見到刮好咗嘅地方有白色啊？咁樣就解釋咗點解我頭先叫大家要首先上個色先至好去刮，因為咁樣呢，你就可以最清楚睇得到你自己刮咗啲乜嘢出嚟。喺垂直嗰邊呢，都見到我刮走咗啲漆嘅，即係證明我係用呢一個邊去做一個支撐點去開始刮。我嘗試去打斜俾大家睇下個角度，其實佢係 show 到，但係因為佢個斜面太細，大家未必睇清楚。其實個斜面都係做咗45度角嘅角度，就未必睇得清楚。但係至少大家睇得清楚，上咗漆嘅嗰個斜面同埋白色嗰個斜面個面積係爭幾遠，即係證明我將佢刮闊咗嘅。用啲工具比一比啦，咁其實刮咗出嚟白色嘅斜面嗰條線呢，亦都係比較直嘅。大家擔心做絲面直呢一個問題呢，用呢一個工具呢，就比較可以完美咁樣解決到啦。咁我哋而家再嚟試下做另外一個角度，我哋今次攞135度呢一個面去試下做一個絲面。我哋亦都拎一條未處理過嘅邊去做示範啦。同樣地，今次我哋亦都要揾一個邊去壓上去做一個支撐點，然之後沿住個斜邊去刮。又係賣一賣廣告嘅時間啦！如果大家都中意睇呢啲模型處理分享嘅片段嘅話呢，記得喺右下角撳一撳個訂閱掣，收到你哋嘅支持，肥仔一定會繼續俾心機拍落去嘅。咁刮咗一陣都差唔多啦，咁我哋可以睇一睇個成品係咩樣。
嗱，大家見到呢個面呢，比頭先我刮多咗啲白色出嚟，咁即係話其實我個受力面呢係更加埋去嗰個絲面斜面嗰度。另外啦，大家亦都見到個白色嘅絲面呢係比較大咗嘅，咁有啲碎屑睇唔清楚，咁我哋掃走佢先。甩手。嗱，掃乾淨咗之後呢，大家睇到雖然我確認唔到佢個斜度係幾多，但係佢嗰個斜面嘅面積係絕對大咗嘅。咁其實個邊亦都做得幾直啦，咁所以成件事都幾成功嘅。咁介紹完呢個絲面神器之後，我哋講翻啲傳統嘅做絲面嘅處理。筆刀咁其實好簡單，就係攞呢個斜面沿住個角位咁樣一直削過去，咁就可以做到個斜面噶啦。咁但係呢，其實呢個方法我就比較唔建議，因為你隻手只要有少少唔定呢條斜面個邊位呢就會做得好唔夠直噶啦。嗱，譬如咁樣，大家睇唔睇到其實甩咗？大家睇唔睇到其實個斜面呢，佢係有喺度，但係明顯個兩條邊都係唔直嘅。見唔見到啊？喺個反光度，你話如果係做一啲好細嘅斜面咁 OK 啦，但係如果大少少嘅話呢，咁就唔得啦。咁我哋可以用一個打磨棒啦，我哋向一個方向磨，即係向上磨，然之後拉翻起再向上磨。因為如果你來回咁樣拖嘅話呢，會令到個角度更加容易走位。揸住件嘅左手絕對唔可以喐啦，揸住件嘅右手其實呢，我哋只係用個 elbow 用個手踭位去喐，我個手腕位呢，其實係冇喐過，係 lock 死咗嘅。咁磨完之後出到嚟啦，你可以見到左邊嗰條線係而家比較直翻少少，但係右邊嗰條線呢，亦都係彎嘅。亦都老實講，呢個絲面嘅處理其實真係日子有功，係真係功多藝熟。你如果做得夠多呢，你嗰條線先至可以做得越嚟越直。所以我今次先至特別推介艾力神嘅呢個斜面處理蝕刻片。嗱，我啱啱掃走晒啲膠水呢，就放大多一次俾大家睇下個邊做成點啦。如果冇呢個神器呢，其實我個人最推介係用最硬淨嘅手錯去做絲面處理嘅。用手錯嘅方法同我頭先講用打磨棒嘅一樣，lock 死你嘅手腕，你只係用你嘅手踭去做一個支撐點，去喐動你隻手去做一個打磨。同時間你磨嘅時候，你只係向一個方向壓落去。我自己就唔會來回拉嘅，因為拖翻嚟嗰下，我自己係會喐到個角度。咁有啲人係來回拉都 OK 嘅，咁但係我自己就唔會咁樣做咯。咁特登拉咗個 wide angle，等大家睇下我磨嗰個手法係點樣，大家可以作為一個參考。By the way， 上次個 live 我中間斷咗2次線，咁所以我都唔繼續落去啦。嚟緊下個禮拜5，我會再開多次 live 嘅。如果大家有興趣得閒嘅，上嚟同我吹一吹水。話說回來，點解我話手錯係最好呢？因為手錯成碌都係鐵，係完全零彈力嘅，佢會將你用手去錯呢個斜面，改變角度嘅機率減到最細。咁到最尾得出嚟嘅效果就係咁樣。雖然未係去到2條直線，但係喺呢個程度我自己會接受嘅。我自己啱啱學嘅時候做個絲面都做得好慘不忍睹，所以希望今次介紹咗呢個艾力神嘅蝕刻片絲面處理器呢，幫助到大家，大家可以試一試。講多次啦，如果大家有興趣買呢個絲面處理器玩一玩嘅話呢，條 link 我擺咗喺 description 嗰度嘅。當然啦，圖都係有嘅。今條片就嚟到呢度就完成啦。如果大家有啲咩問題嘅，歡迎留言問我，咁我再按你哋嘅需要去做詳細嘅解釋。中意呢條片嘅記得 like、subscribe、share。撳咗訂閱之後，亦都記得要撳埋個鐘仔。咁下條片出嘅時候呢，你哋就會收到通知㗎啦。咁我哋下條片再見，拜拜。